咁就新朋友大家好啦，我叫文文啦，係啦，咁介紹下自己先。咁其實介紹我自己之前，俾段片大家睇，佢先至係主角，今晚嘅主角。你幾多歲啊？幾多啊？你講啊！你幾多歲啊40歲啦。邊個40歲啊？你40歲？真係嘅？40歲啊？咁我呢？我幾多歲啊？幾多啊？30？我細你10年咋？咁我係你邊個啊？我係你邊個啊？孫啊！你10歲就做婆婆啦，爭10年咋？真係？好啦，40歲啦你，40歲。咁同大家介紹翻，咁呢位先至係今晚嘅主角，佢係我婆婆。咁有啲朋友知道佢就平時我嗌佢做大 BB 嘅，咁佢英文名叫 Stella。咁就佢就啱啱其實就7月尾嗰陣時就畢咗業，係啦，102歲嘅時候咁樣。咁之前咧我就都一路同屋企人咧同佢一齊住嘅，咁甚至乎我其實由細到大咧，即係爸爸媽媽佢都係要翻工，咁我哋個年代就唔興請工人姐姐㗎嘛，咁就婆婆同阿公去照顧我為主，咁所以佢係我當年係被照顧者嚟，佢照顧咗我好多年，直至到我去外國讀書咁樣。咁到我畢咗業翻咗嚟香港，一路都同我爸爸媽媽同埋婆婆同埋工人姐姐一齊住，咁所以就本來婆婆20幾年前就一個意外跌倒啦，由一個好精靈嘅老人家，突然間一晚就成為咗一個完全要被照顧嘅老人家，即係自己因為佢跌倒個頭腦積血。就冇辦法再自理啦，就從此要用拐杖啊，冇辦法自己沖涼啊、餵食啊，都要人幫手。咁佢係講緊佢大概80幾歲嘅時候，咁當時因為我仲返緊 full time，咁就爸爸媽媽先至係佢嘅叫做主要照顧者係啦。咁所以我一路咧都係喺側邊幫下手嘅啫，因為我仲返緊工，你知通常都會仲有好多其他嘢忙㗎嘛。咁到大概8年前咧，就開始發現婆婆，因為我係做 freelance 嘅，疫情前我已經係 work from home 嘅啦，我俾大家儲咗開始呢一個步驟。咁有一日婆婆就會即係明明朝頭早同佢飲完茶，咁佢跟住我哋飲完茶翻嚟屋企之後，我又入房做嘢啦，個零鐘頭後，佢又同我講：起身啦，同你去街啊，去飲茶啊咁樣。咁明明個零鐘頭前發生過嘅事，佢好似完全唔記得晒。斷咗片咁樣，咁就覺得好奇怪啦。唔係一般老人家嘅冇記性喎，佢係個零鐘頭前食過嘢，去過街係完全冇晒印象，咁好怪。咁就開始同爸爸媽媽講：呢啲婆婆唔怪，佢係咧，呢度都發現佢好多怪嘢咁樣。咁我係一個好奇寶寶嚟嘅，咁屋企咧，我哋其實一路都冇照顧有腦退化老人家嘅 experience， 咁所以我哋唔知道係咩一回事。咁我就上網問下大神啦，問完之後，發現原來佢嘅症狀同有樣嘢叫做認知障礙，香港或者以前叫老人痴呆，我而家都好 highly recommend，就唔好再用呢個 term， 所以真係唔係嗰樣嘢嚟嘅。咁我更加中意係叫做腦退化，咁係原來係腦退化嘅跡象喎，咁樣。咁後尾就發現，原來婆婆已經開始有狀況。咁我就發現，亦都當中發現婆婆同媽咪佢因為溝通上有一啲嘅互相唔理解啦，就發現啦，大家都會有啲唔開心啦。我就跳咗出嚟做和事佬，因為我係屋企最細嗰個，爸爸即係媽媽又會係錫我，婆婆又會錫我，咁我就唔想佢哋嘈交啊。因為婆婆仲要係轉頭唔記得發生咩事，但係媽媽。佢會唔開心咗成個禮拜，我好唔想見到呢一樣嘢發生，咁所以我就由嗰個位開始就，中間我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咧？咁就同時我父母都開始，其實而家都70幾歲啦，咁雖然佢而家好精靈嘅，咁所以咧喺過去幾年咧，我就都係一個叫做隔代在職照顧嘅身份，就幫爸爸媽媽手一齊去照顧婆婆。我哋係叫做4個大人湊一個婆婆。咁同時間就亦都知道婆婆好多嘢咧，原來越睇資料咧先越知道。其實好多謝大人咧，係我係當中係好唔識
腦退化咩一回事嘅時候，唔識得點照顧嘅時候，係喺呢一度我得到好多嘅資料，同埋得到咗好多嘅幫助。咁從此就先至知道話啊，原來照顧一個老人家係咁嘅喎，我原來有啲嘢可以準備嘅喎。婆婆我哋已經 miss 咗個階段，但係我爸爸媽媽嚟了嘅咯喎。咁開始亦都開始會做翻一啲就係同之前婆婆我哋冇辦法做到嘅一啲嘢，就希望喺由我爸爸媽媽，例如係預防健康方面啦，或者一啲嘅照顧計劃方面咧，就開始着手去做咯。咁講翻點解有今晚嘅聚會出現咧？即係今日個主題係叫做大 BB 畢業了啊嘛。咁就係啦，慢慢學到的8堂課。咁畢業了係因為婆婆7月尾就離世啦。咁係一個好圓滿嘅狀況咁走嘅。我哋啱啱呢個 weekend 打咗個10號風啦，對上一個10號風唔係好耐之前啫嘛。嗰日婆婆都仲食得瞓得好 OK 嘅，仲喺度切緊雞髀嘅。如果大家有印象，我睇過婆婆有切雞髀啲相。跟住佢突然間就係打完風第2日啦，突然間嗰朝係見佢面色後唇白唔舒服咁樣，就發現佢有啲唔對路啦，就即刻 call ambulance 就送咗去醫院。咁嗰下咧，醫生就即刻同佢check 啦 ，check 完之後就發現阿婆婆原來佢真係即係不僅102歲啦，佢嘅器官真係慢慢開始 shut down。係啦，其實呢一樣嘢我哋知嘅，一路知婆婆已經102歲，咁佢係一路過。其實我冇喺 Facebook 講好多關於佢嘅身體狀況，除咗腦退化嗰方面，因為基於私隱。但係今晚難得大家嚟呢個聚會，我想可以分享多啲俾大家知。其實不嬲佢個心同埋腎都係唔係咁好嘅，但係我因為呢兩樣嘢咧，我哋都冇特別去食藥啊，亦都好Amazing 地咧，佢雖然腎病咧，佢唔係叫腎病，佢腎弱到咧係第4期，其實得翻3成功力，係唔需要食任何嘅藥啦，我哋冇洗腎啦，係啦，心臟亦都冇要食一啲嘅心臟藥啦，只係醫生俾定一啱叫做利底丸，我哋旁身亦都從來冇開封過，不停咁樣過期又掉，過期又掉嗰一種，咁所以就係婆婆係真係臨尾咧，係真係一個人。去到人生嘅中段啦，開始身體機能慢慢要逐樣識仔咁樣走嘅。而佢去到醫院嘅時候咧，我哋嗰日係朝頭早入醫院啦，醫生診即係睇完佢之後咧，佢下晝係叫做穩定翻嘅。跟住到嗰晚，我仲喺度問佢話：你要乖嘅食藥啊！如果唔係咧，醫生唔俾你食嘢，因為嗰時佢要禁食，因為佢嘔過。咁我仲問佢話：如果聽日我嚟探你，你想食咩？佢話：我要食燒賣。佢仲可以講到話食燒賣，好清楚咁樣講。咁就但係到第二朝又係7點零8點嗰時，我哋就收到醫院電話啦。佢就話婆婆危急啦。佢話你哋家人係咪婆婆咁嘅狀況喎？你哋會唔會過嚟？係咪過嚟啊？我過，我哋而家即刻過。咁其實我哋過去醫院好近嘅啫，車程係10分鐘咁樣，即刻過去。咁就去到嘅時候，其實婆婆就係喺睡夢中就已經走咗啦，咁樣就啱就係啦走咁樣。咁當然中間有醫護人員有問過我哋夠唔夠嘅，係咪要即係大所謂嘅就係要唔要做 CPR 啦，要唔要做佢哋嘅所謂嘅任何嘅安排啦，咁我哋就其實家人一早已經有共識，我哋就話唔需要婆婆舒舒服服咁就得啦，係啦，我哋唔需要特別要延長佢嘅狀況去等我哋過嚟叫做見最後一面。但何謂叫做最後一面咧？我哋其實之前嗰晚我哋都同佢傾咗好耐偈，我都好感恩我有個咁嘅機會同佢要講嘅嘢講咗，我亦都多謝咗佢。我哋一般話個4度，我係之前其實我今次婆婆過去嗰1年2年係都進出醫院好幾次，各種因由，但係直至到今次我其實都已經知道，今次可能婆婆就真係時候要離開啦。咁所以之前嗰晚我都已經同佢傾咗好多嘢。咁所以佢走嗰日咧係風和日麗㗎，但係嗰輪咧如果有印象咧係不停落雨，落得好緊要。佢走嗰日好好天，佢仲要係喺啲窗邊位咧係望到一個好靚嘅環境啦。跟住就到佢走咗之後咧，我哋又係直情係
呢個係屯門爭咀嗰邊啊，係一個新開嘅場所，就我哋揀咗係喺個紀念公園撒灰，係啦。咁我哋都係嗰輪又係啲天雨都好唔穩定嘅情況下，我啲家人咧全部喺外國翻嚟10幾20人翻嚟咧，嗰輪我哋都好頭痕，就話哎呀究竟做唔做到，辦唔辦到儀式咧，又可唔可以咩咧，又要改期又剩，又打風又剩，但點知最尾我哋做儀式嗰日咧，雖然上邊係黑雲咧，但我哋嗰刻係藍天㗎。即係呢個，我覺得婆婆又係一個好大嘅 blessing，即係等我哋可以喺一個叫做小短暫風和日麗嘅時間去完成咗佢嘅畢業禮咁。咁講翻，其實而家文文點解講婆婆？其實婆婆啱啱走咗2個月度啫，即係佢哋話點解你可以咁快企喺度笑住咁同大家講婆婆嘅離世？我同曉蕾傾嘅時候咧，其實曉蕾婆婆走咗冇幾耐，佢打電話嚟問候我啦，佢同我 message 我啦，好多謝佢。跟住佢又話你會唔會有嘢想同大家分享？其實我嗰下我覺得佢真係 read my mind，因為我收到大家好多信息，我係有啲可能在座有啲咧係有 send 個信息俾我嘅，我就算未 physically 同大家認識過嘅話，我係從來冇收到咁多大家嘅信息問候之餘，佢甚至乎分享咗好多自己嘅故事俾我知。跟住原來大家都係可能係行緊好，真係同路人啊！大家會 feel 到大家嗰個嘅歷程或者係嗰下嘅心情，佢哋好多都會想同我一齊行。咁但係嗰個 moment， 即係所以曉蕾可能就話我唔想即係趁個機會咁樣同大家傾下偈。但我都嗰時話我唔知處理婆婆嘅事，我自己其實都唔知我嘅身心要幾多時間先至可以平復。我話我會想，但係我真係唔知幾時。我話可能年尾咁樣，我仲咁講咁樣。咁但係就係正因為婆婆成我同曉蕾分享嘅時候，佢突然間靜計我分享，我都咁就講完之後，喂婆婆咁樣真係好死啊！我好耐聽，冇聽過一個實證嘅長輩係真係好死，因為我係好早期認識曉蕾，即係除咗做剩食嗰個系列咧，佢係講緊好多好死嘅。我係有睇佢啲書，我亦都有用佢啲工具書去幫我去即係之前準備婆婆嘅離別。即係我跟住我突然間聽到，哇係咩？我話真係咁少老人家係我哋講好死、好生好死，或者係好走好多年，但係咪真係香港咁難去好死咧咁樣？咁但係我哋屋企一家都只係小康之家，我哋用嘅大部分都係公立嘅服務，係啦，即係醫院又好，即係睇醫生啊、日間嗰啲叫做護老有關嘅服務，全部都係大部分都係公立嘅服務嚟嘅咁樣，同大家一樣。咁我又冇 extra 話請好多嘅私家護士咁，我哋都冇 extra 嘅 resource 去做。咁但係點解會婆婆又得到原來好多身邊好多天使嘅幫忙，造就到原來我哋喺成個過程可以係即係其實婆婆102歲走，但係我點解會分享呢幅相啦？呢幅相疫症期間啦，幾年前其實疫情期間大家都好有印象，都唔少老人家走咗。但係其實由嗰時婆婆嗰時應該90幾歲，未過100歲嘅。我嗰時仲驚佢過唔到100歲。因為我哋一路啲親戚都話100歲就要翻晒嚟香港同佢搞大壽，咁我就有個好大無形嘅壓力，就哎呀都唔知婆婆過唔過到100歲。咁又好感恩，其實婆婆最尾係中咗5次COVID，5次冇錯，我都中咗4次。咁佢都有，但係每一次佢又好 amazing 地係唔係話好嚴重，佢哋亦都甚至乎早期咧去過嗰啲政府特別改建運動場做嗰啲長者嘅隔離設施嘅，佢有去過住過成2個禮拜。佢每個階段都要，佢都好翻，但係好翻好漫長，係啦，比我哋可能3、4日或者早期7日，佢起碼要2個禮拜。咁就佢係每一次 COVID 都有好翻，咁中間亦都近年亦都有唔少嘅病痛啦，期間亦都有跌過啦，入醫院甚至乎又係要傷大髀骨啦，做過呢個全身麻醉手術啦，過去嗰幾年，所以都唔知道嗰幾年即係進出醫院咁多次係乜嘢，每一次都膽戰心驚嘅。咁而點知又過咗成個 COVID 啦喎，不知不覺
鐘，跟住又係婆婆，反而就係、我亦都係喺婆婆走之前，即係就係90幾歲開始要準備佢走，即係唔知道我係一個，因為同大家分享埋就我本身係一個 event planner 嚟嘅，我係一個中意 plan 嘢嘅人嚟嘅，亦都係個職業可能咁係一早要知道原來可能生命尾段，我哋好多嘢要準備定，係啦，即係而家好多講就係平安三寶、五寶咁好多嘢，但係原來有啲嘢咧，婆婆個階段已經 miss 咗，我哋做唔到。但係原來有一啲嘢亦都仲可以做到嘅，例如我哋嗰陣時會諗定係咪要在家離世啦？我哋係如果屋企婆婆屋企住㗎嘛，如果去到個階段，我哋屋企都照顧唔到嘅話，去邊咧？去政府又排得切咧，定係要去私家嘅護養院咧？去邊一度咧？最快我可以邊一度揾到 service 咧？咁我已經揾定晒呢一啲嘅資料。咁點知原來最尾咧，原來我穩定晒做定呢啲準備，咁我都知道有唔同 scenario 都有唔同嘅 options 嘅咁樣，甚至乎諗定話因為想在家離世，因為婆婆間房係冇冷氣嘅，佢嗰陣時去爬洞啊嘛，我哋一路都冇裝冷氣，就係為咗在家離世，我同屋企人商量，我哋係咪要裝翻部冷氣？係啦，咁都有傾過呢啲嘢嘅，咁就點知最尾咧就係始終婆婆嘅選擇，佢就係我就係屋企咁樣舒舒服服，跟住就係話俾你聽我係需要就係去醫院瞓一日覺到一日假就去揾阿公啦咁樣，咁所以成個過程咧係過24小時，咁就係一個非常之我真係可以稱之為係好死嘅一個嘅歷程，再加上係好死係因為我哋之前做咗好多嘅準備啦，佢臨到102歲都仲可以返日間中心試雞髀，每個 weekend 我哋同佢飲茶之餘，佢臨終即係最尾階段，醫生有問我哋因為佢嗰日要唔要插喉啦？係啦，我哋講咗意思話唔插啦，係啦，佢 even 話嗰個叫做插尿喉，我點解要插尿喉？我明明入醫院嗰時都仲有 Vivi 嘅喎咁樣。佢話我要知道佢嘅尿量先至可以評估到我用幾多藥。哇！咁你不如睇下啲片有幾多先啦。你真係攞唔到 sample，你再問我插唔插啦。你唔好呢刻叫我簽咗名去話插先啦。咁我哋就拒絕咗話唔插嘅。甚至乎最尾佢危急嘅時候，佢都原來我哋一入院第一晚，我哋已經話咗唔夠，唔需要特別做嘢嘅時候，原來佢會係一而再，再而三咁樣，都係再打電話同我哋去 reinforce 問 reconfirm 問你哋係咪真係夠？你哋夠唔夠啊？要唔要我哋做啲乜嘢啊？我哋都係話唔需要，直至到真係最尾一刻，係啦。咁就所以呢個就係婆婆點解好大家都好話好突然喎？佢話係啊，事實上真係咁突然。咁呢個係唔捨得嘅，我即係知道大家有啲可能未係認識，即係真係見過面嘅朋友，我都知道大家都好錫婆婆同埋我哋。咁呢個係會唔捨得，但係我都想分享俾大家知，婆婆係走得非常之舒服安詳。咁我哋亦都身邊有好多嘅真係天使幫我哋，咁所以係由最尾階段到我哋畢業禮後邊嗰啲後事都處理得好順暢得嚟，連我自己都比我自己想象中個身心平復係快好多，所以我就同曉蕾講話，曉蕾，我發現我都 OK 喎。咁有啲朋友就都話，你會唔會即係唞一輪先啊？即係會唔會即係未必會聽到你睇到你啲分享啊？跟住我就但係又唔係喎，我又要 keep 住學新嘢喎，因為婆婆走咗啫，爹哋媽咪日日都仲喺度喎，咁我都要 keep 住照顧佢哋，即係互相照顧啦。佢又照顧我，咁我自己都踏入 aging 噶嘛，所以呢方面我又唔會咁快擺低，我自己都要 keep learning。但係可能就都預先戴定頭盔先，但可能就真係比以前分享嘅冇咁密各樣嘢，我都需要翻啲時間去調節，同埋之前可能儲咗有一啲嘅經驗，都要啲時間去消化，再同大家去分享咁啊。其實婆婆嘅畢業，我今次第一次咁樣同大家傾偈啦，但係我係喺 Facebook 嗰度都未有好多時間去梳理自己，去同大家寫啲文章故事嘅咁啊，但係稍後都會再同大家分享。就好 typical 就係個個都去，譬如去老人科或者係內科婆婆嗰啲覆診咧，次次都係5分鐘就出翻嚟噶嘛。我每次可以起碼傾20分鐘㗎。
例如就佢早幾年真係跌斷大髀骨，我哋都堅持去俾佢去復康其實呢個其次，佢都住咗成個月，去慢慢去學翻行啊，去學翻去用廁所啊，就唔好話跌一跌，好多老人家都話從此唔行得，腎病啊，腎差啊，咁大年紀又唔好搞佢啦，仲洗腎咁樣啊，舒舒服，有冇啲大問題啊？冇就由佢啦。